真機到手啦！好啦，咁翻到嚟，今次我哋而家就一陣間即刻就會開箱呢個 Flip 7同埋 Fold 7。今日最重點要試咧，就會喺佢嘅外觀設計同埋上手質感，特別係 Fold 7去到 8.9mm 極薄嘅機身，215g 極輕嘅機身。好啦，咁同一時間我哋係拎咗 Fold 6同埋 Fold 5去咗直接嘅比對，做工上面每一年嗰個進步同埋變化有幾多嘅。OK。咁今次呢兩部機嘅藍色，我哋都可以睇到佢係同過往歷代係有少少嘅分別，再 subtle 翻少少。佢喺一啲燈光嘅反射之下，你會睇到佢有呢啲嘅金屬反光感嘅，好薄嘅真機。4.2mm係一個乜嘢嘅概念呢？指紋掃描器都係因為呢個薄機身係有一個重新嘅 redesign。指紋掃描器本身都係已經比起 Fold 6上面嘅指紋掃描器係變薄咗嘅，反而係呢度我哋都要一睇嘅。冇摺痕，幾乎冇摺痕。我而家係呢個係我嘅打燈啦，呢個位置摸上去其實我輕輕細力摸，係摸唔到有任何嘅起伏嘅。我真係用力撳落去啦，咁我會 feel 到呢個位係轉軸嘅位置。但係如果我輕輕喺上面觸控咧，係完全 feel 唔到呢個位有任何嘅起伏。而佢係顯示內容嘅時間，而家嘅技術係可以突破去到一個幾乎無摺痕啦，係啦，幾乎無摺痕嘅大螢幕，非常之誇張呢個。因為我哋對比一下上一代，其實上一代喺高光位之下係咁樣。當然啦，上年我哋評測嘅時候已經講到佢幾乎睇唔到啦，係開咗螢幕之後，佢已經係 Samsung 有史以嚟佢嘅摺痕係最薄最淺㗎啦。但係今一代佢係去到幾乎真係其實 practically 係睇唔到，而閂咗 mon 嘅時間亦都幾乎睇唔到，開咗 mon 嘅時間就完全揾唔到佢個摺痕。喺做工上面亦都係喺個摺痕轉軸控制上面係有再有升級嘅。另外一個嘅主角，佢嘅主螢幕呢個反而好重要啊！我自己認為，因為螢幕嘅尺寸細咗啦，咁你嘅摺痕佔成個畫面嘅比例就相對會再多嘅。咁今次 Samsung 嘅科技，佢係可以做到呢個睇唔睇到？喺高光位眼燈嘅反射之下，係去到呢個水準啊！今次呢個科技，咁而仲有一個重點啦，就喺佢嘅外螢幕上面，期待已久啦，就係呢個4.1寸嘅外螢幕，而佢嘅邊框係 1.2mm 極之薄，呢個就係重點啦。咁佢呢邊嗰個邊框，佢係可以做到四邊嘅黑邊係對稱，而佢嘅轉軸呢邊係可以做到好薄，視覺衝擊感亦都係有喺呢度㗎。呢個時間咧入今次嘅戲肉啦，好啦，咁今次關於 Flip 7同埋 Fold 7喺佢實際出嚟嗰啲功能同埋螢幕顯示個效果，轉軸嗰個質感係點樣？我哋呢度有備而來嘅，咁我哋今日要 go through 晒所有呢啲嘅嘢。我呢度原來係仲有一個重大工作未做，就係去搣咗我哋呢個外螢幕嘅保護。215g 單邊嘅時間係 4.2mm， 接埋一齊嘅時間只係 8.9mm， 勉強擠得落一個 USB-C 頭啦，同埋勉強擠得落一個指紋掃描器。好啦，而佢嘅指紋掃描器 work 唔 work 嘅？正常。好，呢個時間喺細節上面係啦，一樣同款。咁但係你會睇到喺 Fold 7上面，佢係緊緊放得落。Flip 7上面仲有少少空位剩嘅。而喺細機上面解鎖解咗啦，其實。都 OK。好啦，呢個時間我哋要對比翻過往嘅歷代摺機嘅機身嘅厚度上面，我哋由 Fold 5係 13.4mm 去到 Fold 6係 12.1mm。今次佢變薄嘅幅度係大過由 Fold 6去 Fold 5升級嗰個幅度，係去到 8.9。呢一邊其實一樣都係好明顯嘅。我哋翻返去呢一個方向先。其實效果就會可能再出少少嘅，佢單邊已經係一部手機啦，而家佢接埋一齊嘅時間先至係一部手機嘅。另外一個重點就喺佢嘅螢幕上面啦，外螢幕上面佢就由 Fold 5嘅 6.2寸去到呢邊 Fold 6係 6.3寸，再去到今次 Fold 7 6.5寸。咁比例上面佢亦都係每一代係變闊嘅。Fold 5其實佢實際上手明顯會比起正常一部手機窄嘅。咁喺 Fold 6嘅時間，佢已經接近一部正常嘅手機。咁而家呢個係一個21:9啦，6.5寸嘅螢幕啦。咁佢其實就已經係一部正常嘅手機㗎啦。好啦，呢個位我哋可以睇到啦。好啦，而家嘅 Fold 7去到8寸啦。咁
咁對比起上一代係7.6吋，前一代都係7.6吋。咁而我哋喺呢個位其實就睇到喺 Fold 5嘅時間，佢嘅螢幕邊框邊位仍係比較圓弧嘅。Fold 6嘅時間外觀上一個改變，但係機身重量厚度未係一個大變，咁佢就做咗個方正啲嘅機身。今次佢就喺 Fold 7上面做咗一個完整嘅硬件上面嘅突破，變到再輕再薄。下一個我哋要睇嘅轉軸嘅硬度 ，OK， 極之實淨同埋好順滑，任何嘅機械感都 feel 唔到嘅，即係佢唔會 feel 到喺佢嘅轉軸上面有任何嘅齒輪啦，或者係零部件或者係喐動得嘅部件嘅，佢好似係一個一體連成咁樣嘅硬件，而佢嘅實淨嘅程度咧，佢係咁樣打開咗嘅時間，側角度咁樣去擰啦，可能你會睇得明顯啲。咁樣去擰，打開到一半，再去咁樣去打斜去擰嘅時間，呢個轉軸係好實淨，冇因為變薄咗同埋變輕咗個機身，而令到佢喺用料上面啦，或者喺做工上面有任何嘅犧牲。實際上面佢嘅圓停角度，好啦，而家呢個角度係可以圓停喺度啦，而佢可以做到最細角度，最細仲得嘅，最細仲得。咁樣仲得，好啦，再細佢都得嘅，不過係個磁石將佢吸埋咗一齊。好啦，咁樣最大嘅角度啦，呢度最大嘅角度，好，呢個位就係一個實淨 sustain 到嘅最大角度。因為我哋而家直接對比翻 Fold 5同埋 Fold 6啦，都會睇得到，其實佢就冇因為呢個薄窄嘅機身同埋輕嘅機身，對於轉軸嘅耐用度同埋轉軸嘅硬淨程度做咗任何嘅絲毫犧牲都冇㗎。對於一部摺機嚟講，最重要嘅位置可能係佢嘅轉軸啦。咁今次 Fold 7兼顧咗輕薄，同時冇犧牲到轉軸啦。咁喺轉軸嘅做工上面係好大驚喜嘅，因為一部輕同埋薄嘅摺機要做到一個咁實淨同埋冇任何角度限制嘅轉軸，基本上係做到就係同 Fold 6同等咁好。翻到嚟呢度，我哋繼續落去。好啦，係 S20 Ultra 係6.9吋 19.5:9嘅螢幕，喺而家嘅 Fold 7上面係一個6.5吋 21:9嘅外螢幕，佢哋係有支援到 HDR10 啦，同埋有呢個 L1 嘅認證。好啦，咁6.9吋 19.5:9螢幕同呢個6.5吋 21:9螢幕喺顯示一套21:9嘅電影嘅時間 ，Fold 7上面佢就完全冇黑邊啦。咁喺呢一度 Ultra 個外 mon 仲係會比較大嘅。好，重點係乜嘢咧？好啦，咁呢個8吋 mon 咧，呢邊其實就係一個21:9完整睇緊一套 Netflix， 下面可以再做你其他嘅嘢。下一樣嘢我哋要做嘅，我哋喺呢度係有翻一個自拍鏡頭嘅。上一代我哋拎翻出嚟，屏下鏡頭而家嘅技術，佢喺兼顧成像，即係拍片影相嘅效果，同呢個像素嘅密度之間仲係有個取捨，佢做唔到太高密度。咁今次 Samsung 可能衡量到呢度，佢就冇做到一個屏下鏡頭。今次喺拍片自拍鏡呢邊，佢係可以做到 4K 嘅，4K 60。好啦，咁善用呢個大嘅螢幕，呢度循例都要一睇，係 Advanced Features、Labs、Multi-Window for All Apps。咁而家其實喺 Samsung 嘅摺機係可以所有應用程式用到多重視窗嘅。喺螢幕嘅底邊呢個位置向上拉，呢度可以打開一個多重視窗，而喺呢邊我哋可以再開多一個嘅。咁其實係任意嘅位置都可以擺喺兩邊。咁呢個係第3個多重視窗，最多係3個多重視窗。但係我哋可以做到嘅就喺 on top 呢3個，再放多一個 floating windows 嘅浮動視窗，咁就其實可以做到多過3隻 app。好，又喺呢度我哋可以睇，今次喺大摺機嘅 One UI 8上面，佢就有呢個 taskbar 可以擺到3或者係4隻常用 app 喺呢個位置，一撳開入到去啦。又或者你係可以再開 app launcher。咁就可以睇到你所有安裝咗應用程式。好啦，而善用佢嗰個大螢幕，呢度係一個我自己都會常用嘅操作，就係直接喺呢度剪片嘅一個闊嘅螢幕。咁呢個操作其實實際上可以獲得到一個睇個 timeline 會睇得再舒服啲嘅比例。好啦， Galaxy AI 今次喺新機上面有啲乜嘢 ？OK， Galaxy AI 咁呢度我哋唔嘥太多嘅篇幅啦，咁佢全套有晒。Call Assist 就會係即時嘅語言翻譯，咁可以將我哋嘅廣東話翻譯去外語，用 Samsung 把聲發聲嘅。
咁然之後將外語翻譯去廣東話啦。反而呢個係值得我哋睇嘅，瀏覽器嘅 AI 喺 Samsung 呢個3粒星嘅 icon 就可以有一件嘅 summary 同埋翻譯嘅。咁你可以翻譯將外語，咁而家方便你哋都睇得到係英文變中文啦。咁就翻譯，而反而佢嘅重點係可以即時做到 highlight read aloud。咁呢個就係翻譯員將外語嘅文章翻譯咗做中文廣東話，然之後佢用廣東話朗讀。咁呢個係好犀利嘅位。而今次我有留意到佢可以3倍速，比上次多咗個選擇，最快可以去到咁樣嘅。不過 S25 最大嘅缺點就係電池續航力落後其他產品，電池續航高達3900毫安。好，而呢個係今次嘅重點啦。今次佢嘅翻譯係可以呢邊做到即時嘅翻譯同埋整合摘要朗讀出嚟。同時間呢邊佢係可以做到 multi-window 嘅 split screen view， 佢就一邊睇翻原文，而呢個係一個 floating window 嘅形式嘅。我哋發佈會冇記錯嘅話 ，OK 長撳，跟住就可以將佢擺去任何位置。好，可以咁樣嘅形式，又或者咁樣。好，都係一個聰明嘅應用。好，圖片編輯，咁呢一張相我哋試下將電車做翻主角，然之後後面嘅其他路過嘅車將佢移除，咁就做到更加聚焦翻個重點。反而今次係可以有一個咁樣嘅 side by side 嘅直接顯示對比，同埋你睇到佢好像真啊！呢個位真係 render。好 ，anyway 我哋睇下一個我哋要試嘅嘢 ，AI Select 啦，可以喺呢個位置拉出嚟 AI Select。操作就同上次喺 S25 Ultra 上面一樣。但係而家就可以喺呢個大螢幕上面做到呢一個嘅 split screen view， 可以同一時間睇到畫面後面嘅內容。而呢個就係而家我上網揾到嘅一張相，我可以再用一啲指令嘅，Samsung 嘅語音輸入咯，將背景換成星空同埋月亮。網上面揾到嘅一張圖，再用 AI 生成咗一張 AI 生成嘅圖。呢度有幾個畫風。OK， 今次係再多咗幾個嘅畫風，呢4個係新嘅。好，效能啦 ，Snapdragon 8 Elite 2個超大核啦，同6個大核心，係啦，咁8核心嘅設計，而佢係擁有12GB RAM 嘅呢度。好啦 ，Flip 7上面，咁我哋亦都最後睇一睇，咁我哋到底喺個外螢幕上面變大咗嘅效果，實際操作有啲咩唔同？好，咁佢大咗螢幕，首先見到係一個幾個 widgets 排埋一齊並列嘅效果。OK， 可以咁樣。哦，佢可以直接開到第三方 apps 嘅 YouTube app。哦，佢可以咁樣睇到片，咁樣睇片都係一個有機會用得着嘅操作。嗱，呢個時間我哋亦都可以睇下細機一樣好紮實穩陣，同頭先嘅 Flip Fold 7一樣。咁呢度我哋唔再好仔細去重複啦。好啦，咁呢部機就應用翻一個 Samsung 嘅處理器，佢係一個 Exynos 3nm 工藝製成嘅處理器啦，一個超大核，2個大核，4個有5個嘅中核啦，或者係2個小核，咁佢加埋10個核心嘅。好啦，咁今次嘅開箱啦，同埋發佈會就去到呢個尾聲嘅位置。咁大家歡迎留言啦，睇下有冇啲乜嘢嘅問題仲想問啦。咁我盡可能喺之後深入評測啦，完整補完俾你哋睇。咁而真係最大嘅重點就會喺佢個機身厚度，去到打開 4.2mm， 最後重複多一次啦。接埋一齊嘅時間係僅呢邊放得落佢嘅 USB-C 頭，我哋亦都可以喺 Flip 7獲得咗一個全螢幕 1.2mm 極窄邊框嘅設計，而佢喺4邊嘅黑邊係對稱嘅。咁 Samsung 今次喺呢個摺機上面，大摺同埋細摺機嗰個螢幕嘅摺痕同埋轉軸設計上面都係有住一個升級喺度。而最後電池上面啦，咁佢就喺呢個 Fold 7上面係有4400mAh 嘅，而喺呢個 Flip 7上面就係4300mAh。一方面佢係做到真係極致薄同埋極致輕，維持到電池容量一樣，但係同一時間佢唔係市場上最大電嘅摺機嘅，咁呢個都係事實。咁但係實際上面嘅電池續航力啦，同埋效能喺個散熱上面嘅表現啦，相機實拍嘅效果同埋全套嘅 AI 功能啊，喺呢個大摺機上面嘅應用，同一部 S25 Ultra 啦，個分別有冇咧？分別喺邊度咧？咁呢個我哋之後認真仔細再睇。最後喺深入評測嘅時間。